每次一睇到新聞就眼火爆，所謂斷人衣食猶如殺人父母，成班廢青冇嘢做阻住條街。喂，大佬啊，你哋唔使做啫，我要做噶。最白痴嘅係我個仔好地地有份工都陪呢班人癲，日日搞到夜一夜先返，俾啲外國勢力洗晒腦，搞到要民主飯都唔使食。我真係忍夠啦！喺呢個 moment 唔鬧醒佢，真係對唔住自己。呢啲咁嘅廢青仲要搞幾耐啊？搞幾耐啊？快啦！佔領嗰陣時又嘈又剩嗰啲咧，咪好熱血到把炮嘅，唔好返到屋企鵪鶉咁啊！睇而家啲後生啊，咁做又唔敢認，仲口口聲聲話要民主。香港嘅未來交俾你哋就真係大鑊啦！今日唔話醒你，我真係愧對家門。喂，講嘢啦！你咪當我傻噶？就係呢啲人啊，搞到我份工危危乎啊！講嘢啦，講嘢啊，講啦！咁你咪唔好做咯。咩話？大聲啲啊！我聽唔到喎。我話你咁多機㗎，咪唔好做咯。老老實實啦，佢由細到大都未試過咁頂撞我嘅，佢真係俾人洗腦洗得緊要啦。佢就嚟佔領，佔到連阿媽都唔認得噶啦！你而家啲咩態度啊？我唔做嘢靠你3000蚊家用養啊！我畢咗業6年啊，人工先得嗰一皮啊，食飯車錢啊年年加，樓價年年升，仲要還關窿添啊！政府有冇做過啲嘢啊？真係好笑啦！你自己唔勤力咧，就關政府事；冇人工加就係冇民主啊！咁你而家咁肥冇拖拍，又關唔關政府事啊？我真係唔明點解而家啲後生嘅有咩唔滿意就賴冇民主，係政府嘅錯。我哋嗰代人細個住木屋、鐵皮屋，個環境仲差過而家啲劏房啦。我哋嗰時連食飯都成問題啊，咪又係咁捱過。你哋而家就餐餐鋸扒食壽司，乜都要享受。我已經講政府政策問題啊，點解樓價咁貴啊？點解咁多自由行啊？點解一家都金鋪藥房，同埋一地都係屎尿啊？呢啲唔關政策事，唔通你逼巴士嗰陣時唔關大陸人事，淨係關佔領事咩？你得幾多自由行啫？時代會變㗎，我硬係唔想自由行咧，搞到你冇人工㗎。你睇 Kimi 依個仔啊，同佢呢樣咁大，已經係間公司經理，揾10幾萬一個月啦。人哋咪辛辛苦苦捱出嚟。佢嗰啲叫副幹，唔係苦幹啊！如果佢老豆唔係識咁多高官大商家，佢會上得咁快咩？你唔好睇嘢睇得咁表面啊！我睇表面，你好啦，唔好再嘈啦。食餐飯都搞到家嘈屋閉，俾隔離屋聽到就唔好啦。估唔到肥佬平時唔出聲，原來佢暗地裏係撐我㗎。佢呢句說話表面上係想我哋靜落嚟，但係佢最後嗰句俾隔鄰屋聽到就唔好啦。其實係提醒我隔鄰屋強仔正正係因為今次佔領事件搞到冇咗份工，好一招以退為進啊！好，你講得真係好啊！你講隔鄰屋啊嘛，隔鄰屋個強仔啊，就係俾你哋日佔夜佔，搞到間餐廳冇晒生意，而家冇得撈啦。佢而家開發得成問題啊！你話我咪就喺表面啦。如果你目標咁遠大，我哋而家就唔使捱窮啦。我好嬲，我真係好嬲。望住台面上面嘅叉燒，我忽然覺得我寧願當初生嘅一嚿叉燒都好過生咗呢個頂心茶。不過理智話俾我聽，我要冷靜，冷靜。佢只不過轉咗落牛角尖，作為阿媽，有責任俾低10分鐘。聽聽少年心底夢，你答我啊！強仔咪俾你班友搞到而家連飯都冇得開啊！我想講，香港搞到今時今日咁咧，就唔係一朝一夕所造成嘅。我年年去遊行，大天時行到身水身汗啊！10幾年啊，我哋得到啲乜嘢啊？冇啊！冇，就嚟1人1票選特首啦！
有得俾你選又話假普選。北韓夠得投票啦，咁係咪民主啊？而家大陸落定3個俾你揀啊，3個都係屎啊！你揀唔揀得落啊？有得揀你又嘈，冇得揀你又嘈。喂，起碼而家揀先啦！民主係一步步嚟㗎。如果3嚿屎你揀，你都揀得落，你以為下次你會有魚翅揀咩？而家定係3嚿屎咩？遠嘅唔講依家睇電視有得揀咩？有心做嘅就冇牌，唔通你睇亞視咩？亞視梗係唔睇啦，無線有乜問題啫？愛回家我集集都追嘅。所以話真理係越辯越明。阿仔終於俾我道理講服咗。既然睇電視都可以2揀1，點解選特首唔可以3揀1呢？所以話而家班後生身在福中不知福。我哋嗰陣時唔好話電視啊，收音機都冇得你聽啊！係咯，唔好再嘈啦，家和萬事興啊嘛。啊係啊，我哋星期6係咪去阿 Raymond 屋企食飯啊？我嗰日唔得閒啊。我嗰日唔得閒，呢句說話可以係有2個意思。第一，佢依然係冥頑不靈，嗰日會繼續落去佔領。第二，阿 Raymond 係警察世家，全家人都係反佔領，佢去嘅話，即係怕面咗咗，亦即係話佢心裏面仲係支持緊佔領。不過無論係1又好2又好，都係唔可以接受。你梗係唔得閒啦，你要佔啊嘛，你要做民主鬥士啊嘛。人哋威文舅父唔知得唔得閒咋，做警察真係慘啊！50幾日未放過假。係咯，阿仔，你嗰日咪抽啲時間出嚟同屋企人一齊食下飯咯。咁你咪見過希特拉同猶太人食飯啦？你啲咩態度啊？邊個希特拉啊？邊個打人咪邊個係咯？咁你有冇見過猶太人周圍佔、周圍衝同問下人老母啊？你睇新聞可唔可以唔好淨係睇同一個台啊？呢個台表中央台噶啦。你又可唔可以唔好再睇蘋果啊？呢份美國佬報紙嚟㗎。咁你自己落去睇下啦，唔該。班學生乜都冇做過，係啲黑警嘅人就打咋。你都撒戇㗎，叫落去睇翻暴徒搞事啊！落得去咗俾人拉俾人打㗎啦，霸住條街用大條道理，打死啊都冇得怨啦。哦，明白，即係你個仔俾人打死都抵啦。睇嚟我呢個仔已經冇得救。電視話贏咗場交，輸咗個家，值得咩？對我嚟講非常值得。我今日就當生少個，最多以後每晚斬料斬多斤叉燒當晚餐。咁你咁睇唔可以去送死，我點阻止到你啊？好啊，咁多謝你今日餐飯啊！我今餐食飽啲啊，做隻飽鬼安心上路啊！原來你想死咋嘛？咁擇日不如撞日，我而家就劈死你！嚟啊，攞刀嚟啊！我而家嚟攞，你唔好後悔。停一停啊，各位，管理處真係打嚟投訴㗎啦。亞洲電視，香港良心，揚威海外。係，明白。嗱，我而家落去同佢食 Q 晒個冧先，你哋真係唔好再嘈啦。免費頂尖球賽，取得首屆香港超級聯賽獨家播映權。蘇格蘭超級。我唔想再嘈啦，真係。啊個肥佬啊，鑊鑊都唔記得帶鎖匙嘅。細仔，原來你啊 Auntie 唔好意思，我頭先見工咧遲咗少少上嚟。唔緊要，等我一陣啊。見工見成點啊？佢請咗我啦，咁我遲下出嚟請你食飯。好啊。我翻過去先啦，我走啦，拜拜。哦，拜拜。